冇位啊！公仔，哇！做咩幾廿年冇見咁大個女啦家嚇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咪佢女朋友咯。哦，你，Hello， 公仔 ，Hello， 你又係邊個啊？我係佢自願才女朋友咯。公仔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佢一夜情嘅女朋友咯。Hello， 公仔。初戀成人啊嘛。啊，公仔。喂，你好啱戀我嘅。哎呀，公仔，唔該晒你，到真係好心，咁啱嘅。係咯。唔係啊嘛？呢個真係唔關我事。喂，啊，公仔，呢個真係教整咖喱雞嘅陰公真係。呢個八婆出翻去啦，唔該。我唔係叫你喎。